我唔睇啦，我媽媽，你係佢媽媽，係啊。佢做咩事要嚟睇醫生啊？因為咧，佢咧因為佢咧發燒啊嘛。會發燒啊？點解佢會發燒㗎？做咗啲咩嘢事啊？佢做咗嗰啲咳嗰啲先會發燒啊嘛。佢點解會咳㗎？因為咧，佢食咗咁多糖。佢食咁多糖啊？係啊。佢唔聽你話咧，你話係咪同佢講咗唔好食咁多糖嘅咧？係啊。佢偷偷地自己食㗎。咁曳嘅，不如我幫佢聽下。有冇咕咕聲？有冇咕咕聲或者有冇痰先啦？好唔好啊？媽媽，你扶起你個仔啊！俾佢坐低扶起佢得㗎啦。好啦，我聽下先。咦？好似有啲雜聲喎，睇下呢啲先。睇背脊啊！好啊，唔該。真係。咦？個肺度有啲雜聲，真係有痰喎。媽媽，你要睇住佢咯喎，唔好再俾佢偷偷地食糖咯喎。好啦，我諗佢今次要打針啦。你而家可唔可以又開始唔好食咁多糖？OK。佢話 OK 喎。你下次仲會食咁多糖㗎啦？唔會啦。今次就好乖喎。今次好乖。仲有啊，媽媽你要叫佢飲多啲水喎。佢有冇硬呼呼啊？有啊，佢要飲汽水咯。日本就唔會嘅，日本就唔會嘅。好啦，飲多啲水啦。你睇下靚唔靚？